目只表達主持人之個人意見，並非等同公眾指標。觀眾有機會因觀賞品味有異而產生期望落差，請自行參與坊間風評，作出適當的期望管理。好，又到咗廢噏10分鐘嘅時間啦，咁都係同各位教眾吹下水啦，傾下偈嘅。今次要講嘅係一套 Netflix 嘅韓劇作品，咁就係宋慧喬嘅《黑暗榮耀》。宋慧喬都其實有段時間冇拍劇噶啦，叫做久休復出之作啦，咁仲要撞正喺佢前夫宋仲基嗰套咩財閥家的老爺爺嘅後面啦，咁所以大家都比較期待睇下佢點演靚佢嘅前夫嘅。呢一套作品咁啊 Netflix 出嘅。佢係咁嘅，佢本身其實係預16集，咁但係就分咗頭8集做第一季，跟住下8集就再做第二季。咁而家第一季其實出咗，咁就第二季3月10號先至會上架。本身我唔諗住睇嘅，即係我自己怕，又唔係怕復仇嘅，即係我麻麻地女仔啦，即係女主角做嗰啲唔係好想睇啦。咁另外就係我好驚校園欺凌，即係你講殺人放火嗰啲我冇乜所謂，唔知點解校園欺凌我覺得太肉赤啊。韓國即係個歷史嘅校園欺凌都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譬如我哋可能香港嘅校園欺凌都算係純粹杯葛啊，咁但係人哋韓國係嗰啲真係虐打嗰啲。早排呢，其實喺韓國都真係搞咗好多新聞嘅，嗰啲好出名嘅明星呢，其實原來佢係曾經捲入過霸凌嘅醜聞，即係原來佢喺中學時期佢係蝦過其他同學嘅，令到佢哋點嘅咁樣。咁所以嗰陣時都曾經講過話，其實韓國校園欺凌嗰個問題其實都幾嚴重嘅。咁就話風一轉啦，咁就嚟到今次呢一套劇復仇劇，佢講嘅就係校園欺凌下嘅被害者同加害者呢兩班人出到嚟社會過咗好多年後，點樣俾當年嗰啲陰影去互相傷害嘅故事咁樣嘅。啱啱出嘅時候好紅嘅，有一班鹹濕佬已經講咗啦，因為有個重點就係宋慧喬加內衣啦，有一個好 eye catching 嘅 moment 就係宋慧喬就淨係着住件內衣咁喺套戲嗰度出現啦，係啦，咁我自己就完全唔 care 呢啲嘢啦。其實我都覺得吸引嘅，即係佢第二季出我都會睇嘅。佢勁係勁在，其實佢係成套嘢，佢係勁劇本嘅啫，係佢個劇本令到佢套嘢咁值錢或者咁賣得咯。編劇係金文淑，咁其實係韓國一個好出名嘅編劇嚟嘅，佢之前拍過《太陽的後裔》，咁我冇睇啦。咁亦都佢有一套就係鬼怪，咁呢套我就幾中意嘅。憑佢鬼怪啦，我都 sense 到可能佢啲 writing style 係佢會靠古仔去 construct 一個 meaning，然之後喺套戲佢最後係會帶出嚟嘅。咁呢個我覺得喺編劇嚟講係一個必要嘅條件嚟嘅，但係偏偏好多編劇係冇做到嘅。咁《黑暗榮耀》淨係我睇咗頭8集啦，佢好成功。點解我覺得係個編劇犀利呢？古仔有6至7個人物，我係講到晒佢嘅 best story， 同埋係令到啲角色可以成功扣連埋一齊。好罩忌係咩呢？何謂之狗血呢？狗血就係你純粹寫到個奸角有幾衰得咁衰，或者寫到個主角有幾慘得咁慘，但係你 feel 唔到啊！你夠奸啫，即係夠好鳩地奸嘅啫，齋奸嘅啫，或者你好鳩地慘嘅啫，你齋慘嘅啫。咁但係依套唔係嘅，咁其實佢講校園欺凌，佢好簡單嘅啫，即係個故仔好簡單，冇乜特別嘢講嘅。佢講話就總之後生嗰段時期喺學校度，咁就有5人幫就去蝦年輕版嘅宋慧喬，就係揾嗰啲電髮捲去辣到佢全身都傷晒。咁呢一個其實就對於個女主角係一個終身嘅傷痛嚟嘅，去到某一個位去崩潰，本身都係弱質纖嘅，跟住佢好似訂立咗就係，我好記得嘅嗰個位，佢就話你哋有咩人生目標？係啊，佢就問晒嗰5個人有咩人生目標，咁然之後佢就講話我嘅人生目標係咩？我嘅人生目標就係你，我就係睇住你嘅啫。咁然之後咁樣就完咗成個年輕版嘅序幕，即係佢講話其實過咗十幾年咁樣嘅，特登就係講翻喂加害者5人幫佢哋講嘅夢想，佢哋真係會達成嘅。我覺得呢樣嘢都好 amazing 嘅，即係我而家反觀翻我自己嘅人生啦，即係我細個定過嘅咩志願，其實大個都係鳩揀嘅，冇中過嘅，完全唔拉家嘅。但係佢哋講5個人細個佢話想做啲乜，大個真係做咗 exactly 佢哋想做嘅嘢。其實係嘅喎，原來有錢有地位嘅人，我細個想做啲乜，我大個係真係可以用呢啲錢力啊、財力啊、權力啊，去令到我上到嗰啲位咯。咁但係你窮，你諗乜啫？你唔使諗啦咁樣。咁佢都其實有少少咁嘅影射喺度嘅。咁
樣落去呢，佢就繼續策劃一條復仇嘅計劃咁樣嘅。般般啦，即係尤其是呢啲位呢，你通常啲人都係好咬牙切齒想睇佢點樣好狗血復仇嗰啲位。其實我呢啲呢，我就唔係好 get 到嘅，反而我好 appreciate 就係個編劇加害者嗰邊，佢全部講晒佢哋嘅心路歷程，講晒佢同其他人嘅關係，甚至乎有啲位你會肉緊嘅，哎呀，點解佢會俾人逼到咁嘅地步啊？睇得好立體嘅，同埋五人幫呢，有啲演員其實我之前都睇過嘅，即係譬如我有睇嗰個高爾夫球仔啦，係啦，其實佢係之前我睇嗰套《精神變態日記》嘅男配角嚟嘅，即係有時有啲熟悉嘅面孔啊，跟住幾得意嘅，我覺得幾新鮮嘅。咁佢亦都講，其實佢話咩加害者結埋一群啦，佢哋都有佢哋嘅故事啦，受害者佢哋都會結埋一群嘅，叫嗰樣嘢叫互相扶持，跟住就互相傷害咯。咁宋慧喬佢都要揾同佢一樣經歷過一啲好黑暗遭遇嘅人。其實成套嘢8集呢，我反而好 appreciate 其中一條線嘅，就係男主角係啊。雖然坊間啲人唔覺得嗰個係男主角啦，男主角係李導演啊，即係最近都崛起嘅韓國新星啦，即係譬如之前回到18歲啊，同埋 Sweet Home 嗰個四眼仔啦，咁佢都出名噶啦而家。咁佢就做男主角啦，咁坊間好多人都話佢同宋慧喬係完全唔襯啦，千祈唔好俾感情線佢啦。基本上咧，我睇緊嗰陣，我完全唔知道原來呢一個係佢嘅 angle 嚟嘅，即係佢係想俾感情線佢嘅。即係編劇話其實係本身諗住係嘅，跟住啲人話好彩你冇啫。喺套戲就發展到好似兩姊弟嘅較勁咁樣啦，即係總之佢係講個女主角同個李導演係總之喺學生時期認識嘅，跟住就教佢學打圍棋嗰啲諸如此類咁樣，冇乜點 expect 呢條線嘅。咁但係其實佢喺第一季我見到佢慢慢鋪嘅，鋪到最後我覺得哇，原來佢想鋪一樣咁樣嘅嘢，講男主角其實係暗戀緊個女主角嘅，甚至乎好明示我想同你建立關係嘅。咁 end up 都係算啦，我哋觀眾都 feel 唔到佢哋有嗰個感情嘅 tension 啦。咁但係我自己睇呢，我比較着緊嗰樣嘢就係男主角李導演，佢講佢個角色其實係比較好似幾陽光啊，幾開朗啊，同埋好暖男 feel 嘅。都你一直都會睇到佢係講緊佢有啲 trauma 嘅，即係佢曾經發生過啲嘢，但係你一直都見佢好欣然去面對佢而家嘅嘢，嗰啲叫咩小康之家啦，同埋佢有好穩定嘅職業啦，去做醫生啦，唔憂柴唔憂米啦，咁即係同女主角係好大對比啦。咁你咁樣睇兩個人撞埋一齊，其實佢想講啲咩呢？即係除咗互相愛慕之外，跟住呢，我睇到後尾原來佢講李導演，即係佢有啲 trauma 喎。其實嗰啲 trauma 係啲咩呢？去到後尾呢，原來佢就係講一個人去經歷咗某一啲遭遇，其實係點樣影響佢未來嘅人生啊。係啊，就算even我而家睇落去好似好順風順水，但係其實我個腦都係俾呢啲黑暗嘅嘢籠罩住嘅。係啊，我每一分每一刻我都係諗住啲血淋淋、好血腥、好黑暗嘅嘢嘅。即係有一個轉位嘅，就係佢唔知去睇醫生，即係睇好耐噶啦，跟住然之後同佢講咗句嚇，你咁耐你都冇醫好過我。哇！啲畫面咧，突然個畫風一轉咧，哇！跟住我嗰下突然間心寒，哇！嗰下我估唔到啊，其實因為成套嘢咧，你睇到大半節啦，你都係覺得五人幫仲 stand out 過男主角嘅。但係嗰個位你就覺得，個男主角似係會嚟了，第二季應該會更加離譜喎咁樣，咁你就覺得哇掂喎，即係呢啲其實真係好睇個劇本去播個種子播得好唔好咯。呢個就係名正言順嘅男主角啦。咁但係當然我哋坊間即係啲觀眾睇完第一季之後，真正推敲嘅男主角呢，其實係一個我哋所謂嘅男配角嚟嘅，即係覺得喂個男配角同宋慧喬好似仲有火花喎。咁就嗰個呢，就係嗰個演員叫鄭星一，都好似因為呢套劇就紅到爆炸嘅。係啊，咁啊鄭星一同阿宋慧喬喺套劇入面講，鄭星一係一個佢要報仇嘅對象嘅老公，本身唔預有啲乜嘢感情線嘅發展嘅，但係奈何成套戲佢嗰啲畫面啊、剪接啊、拍攝手法係影到好曖昧嘅，極有 chemistry 嘅呢兩個人，即係你睇完都話頂，呢兩個最後一齊都唔得啊，嗰種係好型嘅，成個花樣年華咁樣呢，即係觸摸下對方嗰啲心意，哇！嗰啲曖昧好鬼死正，係啊！咁我成套嘢咧，我好幾 enjoy 呢啲位嘅，即係咁樣 dap 下咁樣咧，同埋佢係冇位令我想 skip 嘅，我覺得呢個好難得嘅，即係譬如你尤其是咧，你一套劇咧，如果你寫得唔好咧，又 N 咁多個角色咧，你去到某一啲角色咧，你自動就會 skip 噶啦。
但係佢呢度冇嘅，even係五人幫佢哋自己互相互片嗰啲呢，我都照睇嘅。咁我就 feel 到個劇本掂。佢呢套好得意嘅，即係你睇嗰啲，即係個古仔其實簡單到不得之了，諗唔到嘅，即係譬如好難代入就係，即係譬如好簡單校園欺凌，係啊，佢講到好似殺人父母咁，但係其實佢係純粹身上有好多不能磨滅嘅傷痕。呢個位就玩少少，我覺得有少少花巧嘅，係，但係算啦，即係韓國復仇劇就係要狗血，佢有條線就係類似犯罪線咁樣啦，就係講五人幫入面其中有一條友死咗嘅。咁佢就要觀眾去估咯，邊個懟冧佢啊？甚至乎佢有 N 年前有單命案嘅，即係校園欺凌，係欺凌到有個人係真係死咗嘅。咁又係要撩翻究竟係邊個做咁樣啦。咁我哋啲謎團都係等到第二季先出嘅。係啊 even 係咁啦。咁我睇到第一季個結尾，其實佢好多嘢都有啲 moment， 有啲位係好正嘅。鄭星一去做嗰個角色寫得好好嘅，嗰個女奸角嘅老公嗰個角色寫得好好嘅，即係其實佢最後嗰個升華呢，佢唔係 focus 喺個男主角或者係個女主角度，佢係 focus 喺嗰個鄭星一嗰度，佢就係 focus 喺嗰個 revelation， 就係嗰個男人佢點樣得知到或者佢由佢懷疑佢老婆係一個點樣嘅人，到最後佢得知到佢老婆係一個點樣嘅人，然之後去到最後佢要去到某一個地方，佢要 confront 佢老婆，跟住佢喺嗰個位完。頂你個肺，嗰個位好睇喎，爆炸就係，我就好充分感受到點樣係8集入面你咁樣一條一條勾起我，勾到去尾係我唔敢停，定要逼我追究晒嘅嗰種地步。係啦，咁 so far 黑暗榮耀就第一季，咁我講咗咁多先啦。8集其實我覺得 OK 嘅，即係我麻麻地女性主角即係做復仇題材啊，但係我覺得宋慧喬做得 OK 嘅，即係我見坊間好多人話宋慧喬係老咗好多啊，殘咗好多啊，點啊，我自己咁睇嘅，佢係特登整殘自己去做呢套戲嘅。你睇翻個故事呢，成套嘢個女主角係唔應該有人覺得佢靚嘅，呢個係真嘅。係啊，even我覺得宋慧喬做其實已經有啲唔合格噶啦，因為宋慧喬本身係靚底嘅，睇到佢要做一種滄桑感，去符合翻呢個角色嘅設定，就係佢係俾人蹂躪得好犀利嘅一個人咯。佢個角色設定啦，應該 suppose 係同李導演嗰個角色咧係差唔多同年啦，咁但係你會睇到哇，好明顯嗰種姐弟戀嘅感覺太重啦。某程度上就係呢個原因，就係佢雖然大家同年，但係佢已經俾歲月洗禮得好嚴重，拍埋一齊已經好明顯係爭咗10幾20年嘅年齡差咁樣咯。第二季其實出咗 trailer 㗎，係仲癲啲。係啦，我自己反而就冇乜期望話係好瘋狂好狗血，雖然佢會，我知道佢會，我唔知點解我好好奇五人幫呢啲劇情咯。對宋慧喬我又唔係話真係好 care， 係啊，我唔知點解我第一次睇復仇劇係用呢個觀點角度去睇，我好 care 究竟個五人幫發生咩事呢？究竟佢哋之間嘅關係，佢哋啲掙扎啊糾結係點呢？因為佢講得好清楚㗎，咁五人幫係有啲係上弦，有啲係下弦，嗰啲下弦其實真係走狗嚟嘅，係真係俾人踩嘅，跟住佢係純粹係我攝個位喺度，我唔攝呢，我就會做下一個女主角噶啦，即係嗰種擔憂啊，然之後有啲權力鬥爭啊，同埋有啲會死啦，係啊，同埋你又唔知下個幾時死啦，邊個死啦，嗰啲又好睇喎，嗰啲係超好睇嘅喎，好睇過宋慧喬所謂嗰啲咩角力喎，大佬。咁有咩我哋下次3月10號我應該都會即刻睇晒噶啦，次我真係會嘅，預足8個鐘由朝睇到晚，然之後再同大家傾一傾下季嘅感想啦。好，就係咁，說時遲那時快，已經10分鐘啦，拜拜。